因為咧有人就想嘗試啲肉桂狗角落頭，不過就未可以成功將佢拉落嚟啦，所以我哋就示範下點樣由角落頭將呢個肉桂狗整到去洞口。我有一隻手要攞嚟拍片，所以單手操作，計係要將佢拉。爭啲。回爪睇下得唔得？係咯，呢個爪要啱爪位先可以避過隻公仔。呢個咧，呢個話得差唔多。呢個咧，幾長呢個都。唔得，要再等。因為單手玩咧，所以都係搏佢自殺。我哋試下撩多次落嚟啊，因為做啲太難嘅嘢都搞掂。